家滿天蔽月光，借一杯付戰鳳台上。真係詩。公主，請走。無事獻殷勤，非奸即盜。有咩事啊？公主你實在疑心太大啦！我只不過係想介紹位姊妹過你認識啫。龍兒，乜你興呢家嘢㗎？你以後唔好掂我。你誤會咗啦，佢係女人嚟嘅。嗱，你哋以後大家做埋姊妹就開開心心啦。你啊想創你嘅心啊！佢咩新鮮蘿蔔皮啊，想同我爭老公，一人一半，好難啊！當然唔可能一人一半，你只係佔1/4啫。雙兒，哇！我都估到你有路㗎啦！大丈夫3妻4妾係好，而家我數埋得3妻1妾，經已極度冇面。想爛你一肺啊！嗰兩隻烏躉都係想同我平起平坐，唔得！絕對冇可能平起平坐啊！佢哋3個係妻就你係妾，佢哋坐時就你要企，我哋瞓時就你負責冚被。講過唔好打面嘅啦嘛。哎呀，做妾事喐手打老爺，太唔成體統。大雙妹、小雙妹，呢度要教訓下佢。咪住！你哋夠膽以下犯上？好啊，打！呢個就係韋家嘅骨肉，打！夠膽就打我啦嘛！學咩啫？韋家骨肉梗係唔打得啦，唔好打佢個肚啊，中佢心口好啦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咩事啊，公主？唔使驚，有我忠肝義膽嘅多龍喺度。佢哋蝦我。多龍，我呢一獎叫神龍分屍獎，中咗就會4分5裂而死。你中意嘅就即管企喺度啦。我數3聲，唔使理佢。1，哇！幾時變得咁好輕功啊？咁你做唔做妾事啊？做妻得唔得啊？好，以後你就叫我做大家姐，佢哋係2家姐、3家姐。我同你起個名叫做大子，希望你同相公生翻個仔啊！大子咁肉酸，鮑魚啦，啱唔啱啊？鮑魚都好啲。乜咁早食飯？師傅，叩見總台主。師傅，你嚟咗啊？等我嚟介紹，呢個係神龍教嘅龍兒，而家棄暗投明跟咗我。大小雙兒你識嘅啦。呢隻鮑魚，我哋坐低先講。嚟，我查到馮石凡已經採取行動，呢個人非常之狡猾，而且武功不在我之下，我怕你應付唔嚟。邊個馮石凡？我連嗰條毛都未見過，但我已經照你吩咐，將吳三桂平西王府上下搞到雞犬不寧，相信佢好快就忍唔住就會作反。的確好快，佢今晚就會嚟到棲鳳樓，而且話要將你生擒捉翻去，剝皮處死。哈！佢只不過係危言聳聽，弟子唔怕。多龍，同我準備得最快嘅馬，我有事走先。我睇佢哋即刻就會起兵作反，尤其是建廷公主，佢哋一定會捉你作為人質。咁點啊？小布，俾公主先撤退離開昆明。總台主，請你調配我哋啊！小寶，你小心啲，你唔顧個大，都顧個細。放心，大細都顧。你行先。小布，你都係即刻同龍兒走先，呢度等我押後得。師傅，小布，你好聰明。喺而家呢個咁嘅亂世嘅時候，只要你唔貪圖榮華富貴，一定可以推翻滿清，恢復係大漢嘅江山。係啊，至好啦。不過弟子有啲嘢硬係唔明。你講。自從康熙登位之後，四海升平，尤其是鰲拜死咗之後，更加係國泰民安，人人食得好着得好。點解係都要推翻佢？因為呢個係畢生嘅志願。啊，係。不過為咗你畢生嘅志願，就要打仗，要人民受苦，會唔會有啲？而家唔係爭論嘅時候。陳根啊，你城府不凡，就連你徒弟都唔信你。馮
洪石範退後。冇見估唔到佢做出嚟係走狗，有錢人嘅狗，好過仲挨餓嘅窮人，咁簡單你都唔明？你冇錢，出眼嚟翻！差咗咁多，龍二究竟俾咗邊個？靚仔，你睇住我喺度都夠膽打佢？係啊嘛，呼啦呢都諗住攞嚟㗎。喂，咁嘅？你全身都係真氣，但係散亂不堪，你根本控制唔到。原來佢啲功力俾咗你。係啊，崔啊，小寶，龍兒受咗傷，你帶佢走先。哦，師傅，你一個人掂唔掂？你都掂，我唔掂。啊，咁啊係，走先。劍陣，羅二大人。都係師傅叫我清理門戶，我後悔一念之仁，冇一劍將佢殺死。係咁，只好怪你自己蠢啦。你要殺就殺，我當下我點知得殺你？我功名富貴全部喺你身上。小心，龍兒你頂住啊！你點啊？冇。小寶，我只係受咗輕傷啫，你使乜咁傷心啫？係，感情豐富不嬲都係我嘅缺點。傻啦，呢啲點會係缺點啫？你仲有好多長處噶。傻啦，我長處只得一度。唔該，下次出現可唔可以單聲先啊？唔係 fit 咗一聲嘞咩？你聽唔到啊？韋香主佢龍兒而家係我內人，你有本事連佢都收服埋。好難講喎，好多嘢你哋師姑唔明噶噃。高人行事，高深莫測。以為你點會捉到佢兩個噶？吳三桂個老賊掛住調兵遣將，疏於防範。叛徒阿柯匿埋喺平西王府入邊，所以我將佢哋捉翻嚟。仲有一本42章經。42章經，收埋先。呢本經對我哋反清大業非常重要，多謝神你。韋香主，咁佢哋咧？點樣處置佢兩個啊？呢對狗男女，人人得而誅之。不過咁，如果佢肯戴罪立功嘅話，我就即管俾個機會你。多謝韋大人，死先多謝。
啊！你啊，冧佢！大人要咩啊？我哋決定一齊死。喂，你自己決定，我冇話係啊！喂，大人，你放我條狗命啦！我以為你做牛做馬。你使乜咁驚佢哋啫？你話過同生共死，永不分離噶嘛？喂，我講下嘅啫，你唔係咁認真係嘛？你同我講啲咁嘅說話？我而家已經係太監，你要我嚟做乜嘢啫？你唔好連累我添啊！哎呀，你喊乜鬼嘢啫？好心你啦！拉到去狗場！哇，你做人嘅你咁樣講嘢，我做到咁樣你都唔咩嘢，我咁樣樣你反而咩佢？喂，你係咪咁啊你啊？小寶啊，到底你講乜嘢啊？冇嘢，一於跟我翻去，日頭服侍夫人，夜晚服侍我。好彩韋香主收容你啫，如果唔係我就殺咗你清理門戶，仲唔快啲多謝韋香主？係咯，仲唔多謝韋香主，多謝韋香主不殺之恩，多謝韋香主執埋我手尾。無恥！哎呀，賤格，打得好啊！你都係打在你身，痛在我心。又俾你呃咗個女仔啦！搵食啫，喂，俾下面啦，夫人大量，小人感激。微臣韋小寶叩見皇上。平身，小寶你快啲過嚟。謝皇上。微臣好掛念皇上，皇上最近身子好嘛？好，有心。係咪有小稟報？係。平西王吳三桂密謀造反，大膽犯上。我諗皇上要立刻下旨降罪，趁佢羽翼未成之前掠低佢。朕經已喺早2日派兵征伐咗佢。啊！皇上英明，未卜先知，小寶拜服。你一定好奇怪，點解朕會未卜先知？係啊係啊。等朕介紹另一位新同僚俾你認識，你哋以後可以忠誠合作，一齊輔助朕。邊位啊？你咁家常小寶，不得無禮。皇上，韋爵爺豪情萬丈，係性情中人，用啲市井粗言，好平常啫。韋爵爺既然已經一殿為官，以前有咩得罪，請你多多包涵。你將我師父點啊？你睇到我二品頂大，仲唔明？你將佢交俾皇上。馮石凡既然將吳三桂嘅兵馬糧草圖交咗俾朕，而且生擒天地會反賊頭子陳近南，功勞甚大。你哋以後2個要多多親近。係啊係啊，要噶要嘅。小寶，以前賈太后誣衊你係天地會反賊，朕嘅心一直都好唔舒服。為咗洗脫你嘅嫌疑，朕決定派你喺午門監斬陳近南。咁天下人就唔會認為你同陳近南有咩關係。你嘅意思點？小寶心感誠恩，謝皇上。相公喺宮裏面翻出嚟，就心事重重，發晒癲咁，唔知咩事啦嗬？你唔知我梗係唔知啦。喂，相公咁錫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都冇同我講，我點知啫？由細到大都係我幫我細佬沖涼，佢身上有幾多條毛我都知啊，所以佢有咩事都飛唔過我雙眼嘅。咩事啊？我唔知。唉，本來我韋小寶做咩都如有神助嘅，但係今次就冇晒信心。以前有皇帝照住，梗係如有神助啦。而家皇帝唔信你，改為照住馮石範，你又點會有信心呢？42章經，呢幾本嘢揭到爛晒都揾唔到有咩秘密。嘿，同我燒咗佢！相公，點解你要咁做啊？發爛渣啦！公主駕到！參見公主。參見公主。平身，呢度冇你哋嘅事啦，翻去啊。遵命。大家姐、二家姐、三家姐、四家姐、大姑奶、鮑魚參見。乖啦，相公有禮。有咩緊要事冇啊？鮑魚。梗係有啦，興皇下咗旨，叫八旗軍統領監視住你，一有咩異喐，即刻包圍呢度。相公你小心啊！
一定有個馮石範。燒咩燒咁耐啊？好似有幾個字喎。東，你讀東方不敗吓嚟咗？係東家皇陵啊！呢幾個字嘅質料好似唔怕火燒嘅喎。唔通秘密就喺東郊皇陵？我諗到一個計。